Dixon Yoga 教你將瑜伽融入每日每個生活細節，做真正生活美學家。從頭到腳，從內到外，從中醫到西醫，從養生到美顏，從身體健康。主持程海欣。早晨，喺聽完9點半鐘嘅新聞同埋天氣之後呢，又再繼續啦。從身體健康 FM104 新城財經台依然有程海欣嘅。咁當然除咗我之外呢，星期日嘅早上9點半鐘之後出現嘅呢，就係一啲專係玩瑜伽嘅專家嚇，導師之中嘅導師，咁亦都係咧香港瑜伽協會嘅副主席。今日早上咧揾到 Judy 上嚟。Hello Judy， 早晨。早晨，大家好。嗱，今個早上咧趁住你阿 Sir 咧成日都要出差㗎嘛嚇，公幹成日喺香港咧，我哋靜靜雞講下可以關於啲女士們多啲，係啦，比較切身啲嘅嚇。因為我諗咧啲女士們好多時咧玩任何一種運動咧，其實除咗男女都係健康呢個好大嘅一個即係原因之外咧，另外對於女性嚟講咧有幾樣嘢嘅，我覺得第一樣嘢咧就係佢哋都會關注自己嘅外形啊，身形，究竟我做咩運動會係令到個身形線條會係靚嘅咧？咁因為你見到譬如話喺 gym 咧、健身室咧都好多人做運動㗎，咁但係嗰啲即係做負重運動相對嚟講都係男士多，女士真係少嘅。有一個好大嘅原因咧，啲女仔咧其實唔係咁想練得咁大隻嘅，佢哋最重要咧就係修身嚇，線條要靚 slim 咁樣啦。咁應該可以同我哋講下，即係瑜伽係咪達到呢個效果？第二，即係我睇你皮膚咧。雖然你幾黑嘅喎，即係都係好 tan 啊，即係曬太陽嗰種好多戶外活動嗰種感覺。咁但係咧，我又覺得都幾幼細喎啲皮膚。我唔知你以前還是你天生麗質不嬲，即係生出啲皮膚都係咁靚定係點樣？究竟即係做呢啲嘅運動，譬如瑜伽，對於一個人嗰個身體個皮膚啊各方面咧，會唔會有即係一個好處喺度？先講下啲身形先。好啊。其實咧，瑜伽修身形咧係幾有效嘅。首先咧，好多人咧佢咧就其實佢未必係肥嘅，其實多數都係水腫。水腫係啦，咁即係啲淋巴又塞啦，咁就會導致到咧，好似飲啖水啊都會脹咁樣。係已經食好少嘢啊。係啦，聽到啲女仔講。咁所以咧，瑜伽第一個好處咧就係佢可以幫你咧，就係通到淋巴。咁首先呢啲水腫就收咗先。通淋巴嘅可以係啦，可以通淋巴。因為其實咧，我哋嗰啲教位咧，就係嗰啲淋巴位嚟嘅好多時。咁而瑜伽咧，佢唔係淨係拉筋噶嘛，佢都會有好多動作係幫你開嗰啲臼嘅，譬如係髖關節啊，嗰啲咁嘅臼位咧，即係大髀罅嗰個臼位啊。咁如果你要下半身嗰個水腫消得快啲，個貼細啲咧，其實就係真係要做多支嗰個大髀罅嗰個臼位，我哋叫腹股溝淋巴。嗰個位咧，係咪即係每一個臼位其實你都有個名㗎？嗬，係㗎，有個學名嘅。咁其實咧，嗰啲臼位如果你打開咗，咁嗰啲淋巴冇咁塞嘅時候咧，咁已經咧係收咗啲水腫咯。咁係咪已經靚先？係。咁嗱，譬如話腰位嗰啲咁樣啦，咁當然當你拉到好盡，譬如做側彎嘅時候啊，咁就慢慢嗰個線條咪會走翻出嚟咯。咁啊，如果係俾阿 Sir 咧，阿 Sir 仲會話就咁。側彎都唔夠啊，最好咧倒轉係啦，嚟到拉條腰，即係拉長嚟到側彎，咁咧就嗰個線條出得更加快。咁所以咧其實你話用呢一個瑜伽嚟到達到修身形嘅效果咧，係有效嘅。因為我諗好多啲朋友嘅心目之中咧，始終無論瑜伽有咩動作都好啦，俾我哋感覺佢唔係一個運動量好大嘅一個即係個感覺啊，即係唔同我哋跑步啊，或者好似見到人哋喺 gym 做到 bling bling 身水身汗嗰隻咯嚇。咁相對嚟講咧，所有嘅動作咧，一定程度上都係比較陰柔嘅，我哋嘅感覺係。咁所以我哋就喺度諗，既然個運動量唔係咁犀利，咁係咪變咗好似我哋成日關心嗰啲即係消耗熱量嗰樣嘢咧，係冇咁有效咧？嗱，其實咧就係好多人咧有一個誤解㗎，以為咧大量出咗汗咧就做咗運動就減肥啦，就減肥，其實都未必㗎，因為其實你排汗有好多時咧都係排咗好多水咯，跟住咧你飲翻啲水補充翻又翻嚟嘅。咁呢一個咧就引致到有一個 point 我好想講嘅，咁就係話咪好興啲高溫瑜伽，開到好熱嘅，係好似焗桑拿咁樣。係啦，咁其實坊間嘅空中瑜伽咧有啲去到成40度嘅，咁其實我覺得咧印度人啱玩啲，佢哋慣啲咁熱，不嬲都係咁熱，人咧就太熱啦。咁但係其實咧即係阿 Sir 嗰個概念咧就唔係咁嘅，佢認為咧高溫瑜伽咧
可以高溫，但係就唔好去到40幾度咁熱。點解呢？因為當你太熱嘅時候呢，你就只係不停咁猛飆汗，咁你好多動作呢，你就會做得冇咁到位㗎啦。因為呢，你個感覺你以為自己做咗好多嘢，其實你只不過不停咁飆汗。Whereas 其實講真，你企喺度，你都飆汗㗎啦，即係喺個咁熱嘅環境。係啦，變咗通常咧嗰啲動作咧就會可能係你會做啲簡單啲嘅動作啊，或者係你做到6-7成，你已經覺得唔得好辛苦啊咁。咁所以咧譬如我哋學校嘅高溫咁樣啦，我哋你哋都有高溫都有，但係我哋去到32度度嘅啫，即係話都幫到你啲筋容易啲軟，因為都暖暖地，但係就唔會熱到咧你企喺度都不停飆汗。咁我哋覺得飆汗咧係一定要你做到嗰個動作由入邊飆出嚟嗰啲汗咧，係由入邊自己發出嚟嘅熱力嚟嘅，就唔係外邊熱，所以你焗到你咁樣。唔係外邊，係啦，咁樣咧先至比較到位啲。同埋咧如果太熱嗰啲咧，好多動作做唔到㗎，因為你手又濕，腳又濕。咁你譬如話你要手足腳咁，根本都濕癟癟，又跣手，你掹唔實咯。咁變咗嗰個動作咪唔夠，即係去到盡咯。咁所以咧我哋就會覺得高溫瑜伽咧大家要留意咯，真係唔好去到太熱，同埋亦都唔係咁衞生咯，都係太臭啊！如果太熱，大家都一齊出晒汗。係啦，咁所以翻嗰個 point 就係講嗰樣嘢咯，即係出汗係好，但係我哋提倡瑜伽嘅出汗咧，應該係由入邊飆出嚟，即係當你好努力去做嗰個動作，扭到好盡，你發覺慢慢喺入邊滲出嚟嗰啲汗咧，嗰啲先至為之真係幫你減到肥嘅。係，同埋一定程度上，好似頭先你咁講啦，我哋好多時都知道，當我哋去做運動都係嘅。啲教練都會話咧，初你出嗰啲即係嗰陣汗咧，係真係水嚟嘅，即係你跟住好快就飲翻就已經冇啦嘛。但係你再堅持一定程度上繼續做落去咧，咁你先至開始 burn 就係入邊邊飆出嚟嗰啲。係啦，但係頭先聽阿 Judy 你話咧，我哋即係身體其實都有好多關節啦，有好多嘅淋巴啦嗰啲咁。咁嗱撇除咗瑜伽之外，其實坊間都有好多美容啊嗰啲咧，都話幫人哋通淋巴噶嘛。咁嗰啲嘅方式去用一啲儀器或者另外啲方法去通淋巴，同我哋你頭先講話啊，有教練睇住你去做一啲 yoga， 然之後幫你開教啊，嚟到通淋巴，個分別喺邊度咧？其實咧都係一個通淋巴嘅，坊間你瞓喺度俾個按摩師幫你撳，嗰啲都係其實只不過係佢幫你刺激嗰啲淋巴位咁樣咯。咁但係當然啦嗰啲咧就會係你可以話係舒服啲瞓喺度嗰隻，但係都痛㗎，唔係唔痛㗎。咁睇下你選擇邊樣咯。咁如果你話瑜伽咧，除咗通淋巴排出水腫之外，仲可以收埋個形啊嘛。咁如果你瞓喺度俾人就咁幫你撳個淋巴位係通到，但係就唔會幫你收到個腰形啊，或者你嗰個拜拜肉唔會走咗去。咁嗰啲所謂收到嗰啲體型咧，咁最主要係咪喺一啲我哋睇落去好似係拉筋嘅動作？係啦，拉到好準嘅動作。係咁其實已經係除咗話拉筋之外咧，即係令你個柔軟度啊、伸展度多咗、大咗個度之外，係訓練埋肌肉嘅已經係。係啊，練埋肌肉啦，同埋咧就係你除咗拉，仲有啲扭噶嘛。咁你條腰咧除咗你話要側彎，你仲要咧就係左右咁樣去扭佢多啲，咁樣先至可以即係維持到個腰型啊。係啊。不過你講開話拉或者扭咧，有時我喺 gym 見到有啲朋友咧，佢哋五花八門㗎，即係拉筋嗰啲動作咧，有啲我覺得係自創㗎。咁我又聽過有啲健身嘅教練都有教拉筋啊，或者 yoga 都有啦。咁有啲咧就好興一路即係支撐住一個動作嘅時候就喺度摁嘅。我唔知你明唔明我講咩？佢喺度係咯，即係上上落落咁樣嘅。咁但係有啲咧就話唔好咁樣摁啊，就係反而你拉到某一個位好盡啊，你 hold 住好辛苦咁啊，深呼吸咁，跟住再拉開少少，即係咁樣一個段落式就好過你有啲咧好興咁樣係咯，摁下咁樣去拉，咁點樣係會好啲咧？Yoga 都係唔主張摁嘅，通常係咧拉到好盡，你以為好盡嗰下，你就試下配合呼吸，然之後喺呼氣嗰下試下去多少少，咁呼氣嗰下呼氣嗰下你係容易啲放鬆啲，可以去盡少少添嘅。咁然之後咧去盡少少，去到有少少你覺得拉扯嘅痛，咁你就去享受嗰種痛。係我啱啱想就問啊，就去到嗰陣時咧就。即係好盡啊！自己覺得就好痛地嘅，係痛地嘅時候，點樣忘記嗰個痛楚咧？你頭先晚話享受痛楚好難享受啊，咁痛。
其實咧就首先咧就要識得分開有唔同嘅痛嘅，嗱、有受傷嘅痛同埋有拉筋嘅痛。咁我哋通常會教啲學生咧，就係話如果你覺得嗰個痛好似火燒咁樣咧，呢個係受傷嘅痛，就唔好去盡啲啦，就真係要停，因為傷咗你唔可以減粗嚟嘅，你要等佢 recover 翻先嘅。咁但係如果係普通拉筋嘅痛咧，咁係當你慢慢放鬆呼氣嘅時候咧，係會慢慢冇咁痛嘅，都痛，但係就冇咁痛嘅。好啦，到冇咁痛啦，你到下一個呼吸咪又去多啲啲咯。咁直至到你覺得差唔多，其實你自己係知嘅。嗱，呢一個就係我話翻去之前我哋講過，就係學習聽身體嘅呼喚咯。咁呢個比較係意會，好難言傳。即係話如果你多練咧，你就會知道個身體話俾你聽，差唔多啦，今次就到呢度啦咁樣。不過有個問題，一陣轉頭翻嚟啊 Judy 都可以解答下。我諗好多有拉下筋啊、做下運動嘅朋友都有個感覺咧，就係好慘啊！即係我意思係拉筋咧係唔可以偷懶嘅。我試過咧。唔拉一日或者唔拉2日咧，你再拉翻咧，你又要由零開始，唔知點解身體咁奇怪嚇。我哋休息一陣，一陣再繼續嚇。從身體健康主持程海欣。Dixon Yoga 至好玩到位嘅瑜伽，仲有 Master Dixon 創作嘅空中同哈魯漫長瑜伽，有助修身形、抗衰老、舒緩腰痛、提升睡眠質素。喺尖東佔地過2萬尺，寬敞舒適，更提供素食廚房同瑜伽美容按摩服務，貫徹健康生活美學。報名21382999。好啦，休息翻嚟啦，繼續星期日早上從身體健康。提翻大家先，我哋喺星期日嘅早上啦，每逢9點半鐘之後呢，已經開始咗一輪嘅啦。咁就有啲瑜伽嘅導師啦，有啲專家啦，咁啊都係嚟自香港瑜伽協會。咁啊之前咧 Dixon 啊主席咧都喺度同我哋一齊分享佢自己嗰個學習啊，同埋教人嘅啲心路歷程啦。咁當然除咗佢之外咧，仲有就係副主席啦，就係 Judy。咁啊今日早上咧 Dixon 咧就公幹啦。外出咁，所以咧就請到阿 Judy 上嚟同我哋傾下偈。Hello Judy， Hello。咁啊先提翻啲聽眾朋友嚇，我哋嘅電話號碼就係1834204，1834204。如果關於即係學習瑜伽，又或者我哋以前亦都講過，有啲朋友唔知係咪心有所屬，真係想做一個好有心想做一個瑜伽嘅導師，將呢樣嘢再宣揚開去，想教一啲朋友咧。咁你都想自己專業啲噶嘛，係咪？唔好教錯人啦，同埋教人係另外一樣嘢嚟嘅。咁有啲想了解多啲，點樣可以成為一位專業嘅瑜伽導師啦？咁其實你都可以打我哋嘅熱線電話號碼登記㗎噃，1834204，1834204。咁啊，同我哋出邊嘅同事講啦，寫低咗。咁之後咧，阿 Judy 同埋佢嘅同事咧會聯絡翻嚟嚇，了解究竟你嘅需要係啲咩，你想做乜嘢先？利用呢一個瑜伽嚇。咁我頭先同阿 Judy 傾開偈，一陣間先再講拉筋。我突然醒起，係咪有啲聽眾朋友都係真係有唔係一啲話貪靚啊，或者係修身嗰啲，係另外一啲自己嘅問題係想學瑜伽係咪啊？係啊，我哋真係收到一啲電話咧，係有一啲朋友咧，佢真係覺得放鬆唔到啊，好緊張啊。咁真係想即係借住學瑜伽咧嚟到幫佢自己等佢自己舒服啲，因為成日揦緊，佢話又會手震啊成啊咁樣。咁啊真係嚟咗，我哋都跟咗阿 Sir 玩，而家做咗阿 Sir 學生，係即係而家上緊堂啦咁樣。係啊。咁我諗呢位朋友應該都係可能嗰個情緒啊或者唔識得點樣將即係幫自己放鬆啊嚇。香港好多人好多都係咁嘅。佢直頭係要食藥添。即係有啲精神科嘅藥嘅。係啊，即係幫到佢放鬆，同埋唔好咁揦緊咯。咁嚟到佢先就即係要話見下阿 Sir 先，因為聽到佢把聲未見佢人。咁阿 Sir 都同佢傾咗偈，即係教佢應該上啲咩堂啊咁樣咯。幾好喎！就其實做運動咧，令到我哋即係身體會產生一啲比較放鬆啊，同埋輕鬆呢個元素嘅。呢樣都係即係唔可以否認嘅嗬。咁所以除咗我哋節目成日都話除咗頭先我哋或者講女士希望身形好啲啊，又或者啲皮膚靚啲之外咧，其實咧對於啲朋友佢哋如果有啲比較上壓力上高嘅問題，唔識得點樣處理自己情緒方面問題，我唔係叫你唔好去睇精神科醫生，或者你有需要你已經睇緊一啲心理嘅即係輔導都冇問題嘅。不過我覺得做是有一種嘅運動，或者甚至乎啱啱瑜伽係比較真係可以幫一個人去到另外啲境界幫你去放鬆啊無論你嘅身體嘅肌肉啊或者個人都係啦，咁都有幫助。咁你覺得我已經睇緊專科嘅醫生又好，我想做多一樣嘅運動，或者
學多樣嘢，令到可以幫到自己舒緩一下咧，絕對歡迎大家可以打我哋熱線電話號碼嚇，1834204 1834204，咁記住啦，打嚟咧登記咗之後，咁之後咧 Judy 嘅同事都會覆翻你嘅。講翻頭先咧，我哋話即係拉筋嗰樣嘢咧，咁對於好多啲即係聽眾朋友嚟講咧，都覺得係即係好特別嘅呢樣嘢。其實我哋成日話拉筋，咁嗰個筋咧，佢嗰個作用係啲咩咧？又或者係點解好似頭先我咁講話有一排我好勤力日日去拉，哇！你真係覺得好得意喎，佢好似唔知無限長咁喎條筋，係唔完㗎喎。但係有一排你可能因為有某啲原因，你停咗冇做咧，死啦！又由零開始啦，咁事實上係我拉嘅方法唔啱啊，定係真係咁嘅咧？其實就唔會由零開始嘅。如果你拉開筋嘅話咧，咁譬如話你隔咗2-3個月冇拉，2-3個月，譬如咁講先啦。譬如之前你可能要拉3個禮拜先到某個 level，咁但係如果你第二次咧，你可能個零禮拜已經退翻嗰個 level 噶啦。其實你自己係個彈性大咗，你自己唔知嘅啫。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話隔咗2-3年先再拉翻，就真係可能要由零開始。但係就唔會2-3個月就即刻由零開始咁誇張嘅。係。同埋有時即晚都會反彈㗎。譬如你今日拉得好盡，因為太盡你掹到好長，咁佢彈翻轉頭嗰個幅度咪又大啲咯。如果你嗰晚食咗肉，又或者飲咗酒，或者瞓得唔好，咁啊第二日就仲衰啲添，咁你就覺得哇，好似咧尋日拉嗰啲俾翻晒出嚟咁樣嘅咁你就要慢慢再練翻咯。但係都係一樣，唔會話係由零開始嘅。咁你都會發覺，譬如之前要5個鐘，咁可能咧你練翻2個零3個鐘咧，就已經去翻嗰個位㗎啦。即係一定程度上又同自己個飲食啊或者生活習慣有一個好大嘅關係嗬。食肉尤其是牛肉咧，食完真係硬啲。係咩？你自己親身體驗嚟㗎，所以我咪話咧，真係好中意拉筋嗰啲人咧，即係自不然咧就會食少啲肉。係，因為你發覺即係原來係有分別嘅咁。我識得咧有啲朋友佢喺 gym 嗰度咧好得意㗎，佢哋咧係譬如朝早我好早啦，咁佢7點半鐘有一堂瑜伽，佢哋係會特登去 steam 咗沖咗涼，即係令到成個身暖晒先至去做 yoga 㗎喎。因為其實係將個 warm up 時間咧減短啫嘛，尤其是如果係天冷嗰陣時咧，咁譬如話你上1個鐘頭瑜伽堂，咁如果你用咗成半個鐘都係搞暖咗自己個身體，搞暖咗啲筋，咁你咪得翻半個鐘頭真係做到嘢去拉咯，係咪？咁所以咧有時譬如話咧我哋有啲學生咧佢上私人班堂，咁私人班好貴噶嘛，係咪？咁阿 Sir 都會叫啲同學仔，喂，你之前一係去按下摩先，一係咧你就去焗一焗個 sauna 先，等個人暖咗，咁一陣間我咪可以即刻同你好到位咁做咯，就唔使用咗半個小時幫你 warm up 咯。咁樣係啦。咁之後咧，咁做完瑜伽，咁通常都係9個字啊至1個鐘頭咁啦嚇，大約個時間差唔多啦嚇。咁同做其他嘅運動，咁有一啲運動可能個教練都會同你講你做完之後最好就唔好食嘢住啊，或者係淨係飲水啊，諸如此類咁做完 yoga 咁之後又有啲乜嘢要留意嘅？其實都係嘅，之前之後都唔好食得太飽，飲多啲水。咁如果 yoga 之後咧，最好隔半個鐘至9個字先食嘢咯。都係食翻啲輕強啲嘅嘢會好啲。都係，即係最好唔好食肉。都係最好唔好食肉。我哋都會咁建議。但係頭先阿 Judy 我喺度講咧，就話yoga 俾好多人嘅感覺，其中有一個好部分都係即係重要嘅部分，都係舒展嗰啲筋啊嗰個方面啦。咁其實我哋成日話拉筋，咁嗰個重要性喺邊度咧？其實拉筋咧就係令到嗰個血液循環會好啲嘅。咁所以咧咁等於跑步，其他所有嘅運動都係一樣嘅啫喎，基本上都係咯。血液循環好喎。係啊，但係嗰啲經脈長，但係佢仲有個好處咧，因為你跑步咧，佢係令到個心跳快啲，快啲咁令到嗰啲血泵得行啲。咁但係瑜伽就唔係呢個原理嘅，因為咧其實咧對心臟有負荷噶嘛，咪好多人咧會跑步唔跑得步，或者打籃球可能會猝死咗，會猝死嘛。拉筋唔會猝死，因為拉筋嘅原理，佢令到血液循環好啲咧，係佢令到嗰個經絡啊暢通啲啊，冇咁嗱，你掹咗佢之後咧，嗰啲邋遢嘢你可以沖走啦。經過我哋頭先阿 Sir 成日講個瑜伽氣咁啊，麻痹完之後，然之後一放嗰下，咁嗰啲血咧就會沖走啲垃圾啊、乳酸啊嗰啲咁，咁令嗰啲經脈暢通一啲，即係啲血行得好啲，咁樣嘅血液循環好啲，而唔係泵到佢行得好快。所以咧個原理係有少少唔同，呢個方法會比較安全啲，同埋咧就係比較持久啲。因為如果
果你啲經脈係暢通咧，佢唔會暢通3分鐘之後又唔暢通噶嘛。即係譬如佢啲清除咗啲垃圾啊，同埋你令到佢彈性好啲啊咁。咁但係如果你跑步嗰啲，喂咁你跑完步之後咁佢慢翻，咁就慢翻噶啦嘛。就係咁樣。係，即係嗰個原理就係有兩個部分啦，最主要係咧，第一就係唔會話令到個心臟負荷太重，比較相對嚟講安全啲。係啦。咁另外就係一個比較持久啲嘅一個血液循環嘅動作。因為佢經脈暢通咗。係 OK。先提翻大家先，我哋嘅電話號碼就係1834204嚇，1834204。對於瑜伽方面你有問題想請教啊 Judy 嚇，又或者係 Dixon 都得嘅喎。咁啊記住咧，先打我哋嘅熱線電話號碼1834204登記咗。咁喺之後咧，佢哋就會有專人再覆翻嚟㗎啦。好，我哋下次再繼續。從身體健康，主持程海欣。生活美學家由 Dixon Yoga 贊助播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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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贊